中女路路通咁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講下關於咧呢一個健身方面啊，或者咧你去到做瑜伽方面咧一啲我成日都會見到嘅問題嗱，自己咧本身都有教瑜伽啦。咁通常好多人咧見到我嘅時候咧都會同我講：哎呀，我啲筋咧好硬㗎，咁所以咧我就真係學唔到瑜伽。就係因為你啲筋硬，你先至要學瑜伽去拉鬆翻佢啊嘛！即係冇人係會識得去到做，你先至去做，咁梗係你要學㗎啦。以前咧，我自己都會有呢一種心態，哎，我唔識啊，我唔做啦。但係後尾咧，我會覺得唔係喎，咁我就係唔識先至要去學啊嘛。咁有邊啲嘢係天生就會識㗎啦？你啊，都係由即係幼稚園開始返學，到一路大學咁樣讀上去㗎啦。你以前都係唔識㗎啦，啲嘢係咪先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需要去到矯正自己嘅心態。另外一個咧，我覺得都幾唔太好啦，即係我自己麻麻嘅，就我見到咧有一啲朋友，譬如我一齊去到做 gym 啊，上一啲 group class 嘅時候啦，咁佢哋咧都係可能由 day one 到即係可能3-4個月之後咧，繼續咧都係去到攞住嗰個1 kilo 嘅啞鈴啊，或者2 kilo 嘅啞鈴都喺度嫌好攰啊，或者哎呀，即係究竟可以幾時就做完啊？快啲啦，得唔得啊？可唔可以少啲啊？我自己就會覺得，第一你俾咗錢，第二你咁樣其實係冇一個進步喺度，即係我自己就比較唔係咁喜歡呢一種嘅心態。係你話喂，我新手嚟㗎，我冇你咁勁。喂，都係嗰句啦，有邊個唔係由新手開始？咁點解啲人可以繼續做落去？係因為人哋有一個嘅心想去到有啲嘅提升啊嘛，呢個好緊要嘅一件事嚟嘅。所以我唔知點解，即係大家會有一種嘅感覺就係，唉，唔得㗎啦，我真係唔得㗎啦。就係要得，就係唔得先至要做到得啊嘛！即係我覺得呢個心態係好緊要。咁啊，而且呢一種嘅心態咧，係好需要喺女士們，尤其是我哋呢啲中女咧，喺我哋嘅身上面揾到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覺得成個人生咧就會好唔開心啦，或者係好似成日都冇一個嘅動力啊，冇一個進步喺度。就算年紀開始大都好啦，我覺得始終都會有一樣嘢就係求進步啊！